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哋精油私打 Talk，我係 Cindy。大家好，我係 Wendy。咁前幾集呢，我哋講咗正確嘅洗護流程啦，亦都講咗呢當下施滑呢唔一定呢等於呢洗後更健康嘅。咁今日呢一集呢，我哋係進入一個非常之實用，亦都係好有教育意義嘅話題呢，就係點樣去睇成分表。因為咧，嗯，聽眾朋友咧，佢唔一定咧係同你會用同一個牌子啦，但係咧佢只要識得睇呢個成分表咧，好多洗護問題咧就能夠少走一啲彎路啦。嗯，冇錯冇錯。係啊，咁好多人一聽到成分咧就會好緊張啊！哇，係咪啲咩化學成分就一定唔好嘅咧？咁樣。我想先將呢一個觀念講清楚啦。成分表咧就唔係用嚟嚇自己嘅，係用嚟做選擇嘅。洗嗯，頭水、護髮素本質上咧，佢都係一個配方工程啦。第一，佢要清潔；第二，佢要穩定、要防腐、要有手感。關鍵咧就唔係話冇化學嘢，而係你係用乜嘢髮質、乜嘢頭皮嘅狀態，你用咗之後會出現乜嘢問題？成分嘅系統有冇可能幫你解決呢一啲問題？咁聽眾咧係點樣先可以快速咁樣睇得明咧？因為成分表都好長噶嘛。其實最簡單嘅規則咧，通常都係先睇前5到8個成分，因哦，為咧成分咧一般咧都係按含量從高到低咁樣嚟去排序嘅，少於某一個比例咧，佢就會排順序喺後邊。咁哦，當然啦，呢個彈性都可以好大嘅。咁通常我哋都係睇前嗰幾項嚟去決定佢係偏清潔力強嘅，淨係偏溫和嘅，係哦，果感好重啊，抑或係輕盈順滑，即係 lightweight 嘅。或係。者係比較容易堆積啊，淨係容易沖乾淨。嗯，咁好啦，咁我哋先從咧呢一個洗髮水講起啦，好嘛？咁聽眾好，朋友咧，佢最常見嘅問題咧就係洗完之後好乾結啦，好毛躁啊咁樣樣。洗頭水裏面咧，你經常需要認識嘅咧就係佢嘅清潔成分，係嗯嗰啲清潔成分咧，其實係叫做表面活性劑。咁我用一個強、中、溫和咁樣嘅一個地圖啦，同大家解釋一下。咁咧相對嚟講咧，如果你一啲清潔力比較強嘅咧，佢對於嗰啲細軟髮，如果日日洗頭、洗髮尾咧，佢就會更加容易乾結。清潔力相對比較強嘅嗰一啲洗頭水咧，咁如果對於嗰啲細軟髮嘅或者日日洗頭嘅嗰啲係，人嚟講咧，佢就比較容易會令到嗰啲髮尾乾嘅。嗯，因為清潔力比較強。嗯，冇錯，冇錯。咁通常咧有3隻咧就係比較多見到嘅，例如好似 H 字頭嗰隻牌子啊。咁呢啲牌子咧，其實咧佢哋都會含有呢一啲成分啦。咁佢叫做月桂基硫酸鈉，英文咧就係 Sodium Lauryl Sulfate。SLS。咁啊，另外咧仲有一個叫做月桂醇聚醚硫酸酯鈉，咁呢一個咧就係 Sodium Lauryl Sulfate。另外咧仲有一個咧，我哋 doTERRA 嗰隻 Protective Shampoo 咧都有呢一個成分喺度嘅。咁呢個成分咧，佢嘅去油能力係好強嘅。呢個咧就叫做稀氫磺酸鹽類。係。咁我哋咧，如果係見到某一啲成分咧，佢係可以幫助你有一種緩和嗰個洗感嘅，例如好似甜菜鹼啦，呢啲咧就會係幫助嗰個起泡啊，減少刺激。相對嚟講咧，溫和嘅嗰一啲成分咧，我哋會見到係有一啲叫做葡萄糖苷或者係椰油葡萄糖苷等等呢一啲咁樣嘅成分嘅。咁我哋咧，因為呢啲成分其實都好 mouthful 噶，咁所以無論你中文英文都係比較麻煩啊，好長嘅。咁我哋會將呢一啲成分咧就放喺我哋嘅描述欄嗰度啦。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都可以攞嚟睇下啦。嗯，咁你即係講咧，如果你係細軟頭髮嘅咧，你洗完之後咧會覺得啲頭髮好乾結啦，可能咧就唔係呢一個護髮素唔夠，而係咧呢個洗髮水咧將呢個髮尾咧洗得太乾淨。啱啊，Wendy 老師，尤其是咧，你如果喺成分表嗰度，喺最前邊嗰幾個成分咧，你睇到一啲係清潔力好強嘅嗰類咧，如果你日日用，而且仲係初髮尾嘅，咁嗯，你個頭髮咧就會變得好乾㗎啦。咁哦，而 doTERRA 嗰個 protecting shampoo 啦，我哋都講啦，佢都係屬於一個洗潔力比較強嘅，佢嗯，係
可以幫助你清理一啲殘留嘅嗰一啲，例如好似髮膠啊、油性類嘅物質啦。咁佢個關鍵成分裡面咧係有 sodium C14 同16 oven sulfonate，所以咧佢對於細軟髮嘅咧，佢會清潔力偏強。我哋就強調咧就係洗頭皮好咧，你就係帶過一下個頭髮就得㗎啦。尤其是好似你如果洗頭嘅嗰個頻率係每一日，就更加要咁做。咁護髮素咧，Cindy 老師點解咧係有一啲咧佢一搽落去咧就係超級滑嘅，但係有啲咧就唔會嘅咧，咁啊，我哋都講啦，護髮素就好似腸粉咁嘅，有滑有唔滑係嘛？係啦。咁咧，其實咧，我哋會喺一啲成分表裏邊咧，係會睇到有幾類嘅呢一啲成分嘅，例如好似硅類啦、silicone 啦。咁呢啲咧，佢係會令到頭髮用上去嘅時候咧，就會好絲滑、好順滑，減少摩擦，增加光澤。例如好似二甲基硅油啊，呢啲係真係常見嘅。咁另外咧就係屬於嗰啲叫做陽離子調理劑啊。咁呢啲咧佢就會幫助抗靜電，好疏開，洗完之後咧會更加柔順。咁但係佢就唔係等於當下超滑咯。咁呢啲咧我哋都係有好幾種唔同嘅呢一啲陽離子嘅常見嘅成分。咁我哋都會喺描述欄嗰度講，寫低咁俾你嘅聽眾朋友咧可以作為參考。好啊。咁另外咧就係脂肪醇啦。佢唔係酒精，但係咧佢係柔潤嘅支持，佢可以幫助手感啦、順滑，令到嗰啲頭髮咧更加絲滑嘅。咁我哋會有幾隻啦，例如好似鯨蠟硬脂醇啦、鯨蠟醇啦，同埋硬脂醇，呢啲咧都係屬於脂肪醇。咁所以你之前講嘅咧重點就好清楚啦，唔係每一隻護髮素咧都係靠呢一個歸感贏得你當下嘅觸感係嘛？冇錯冇錯。可以係靠呢一個調理劑咧，加正確嘅用法咧，等洗完之後咧會更加柔順。你講得非常之啱啊，Wendy。你呢一個解釋咧，就係點解有好多人咧啱啱換咗 lightweight 嘅嗰一啲 conditioner 咧會唔慣，因為咧你少咗嗰種即時嘅膜感啊。其係。實嗰種膜感就係歸感俾你㗎啦，即係嗰啲 silicone 俾你嘅。咁但係咧，你得到嘅咧係，如果你用嗰一啲好似我哋 doTERRA Daily Conditioner 嘅嗰一種咧，佢係有陽離子喺度嘅。咁你咧得到嘅咧就係更加輕、更乾淨、更加唔易塌嘅呢一種洗完頭之後嘅效果。因為佢裏邊咧其實就係有陽離子嘅調理，再加脂肪醇嘅柔潤路線。佢唔係靠硅油嚟去製造嗰種膜感，所以沖水嘅當下咧就未必有特別滑嘅感覺。但係你吹咗之後咧，佢就啲頭髮好輕、好順同埋好鬆。咁成分表裏邊咧，仲有一堆睇唔明嘅嗰啲詞咧，會唔會有咩風險㗎？Cindy 老師，咁我同大家一個好現實嘅判斷嘅方法啦。如果你冇咩敏感史啊，頭皮都冇發炎，咁你就唔使點樣去睇嗰啲防腐劑，亦都唔需要有驚恐。因為洗護嘅產品咧，即係浴室環境裡面咧，防腐嘅系統係必要。哦，原來係咁嘅。係啦，咁我哋常見嘅嗰啲防腐嘅嗰啲相關詞語咧，我哋都會喺描述欄嗰度講噶啦，我哋會寫低俾大家嘅。咁一般嚟講咧，真正需要你提高注意嘅咧係你用咗之後會唔會痕、紅、刺痛、頭皮會唔會突然間增多？呢個咧，如果係有嘅話咧，咁你就要睇下你係唔係對一啲香精啊，或者一啲精油啊，或者一啲特定嘅防腐系統敏感。咁另外你仲要去睇下佢有冇一啲，例如好似水解蛋白啊、甘油啊呢啲等等。咁呢啲咧，佢係會有一種觸感嘅嗰種修飾，佢會令到啲頭髮絲咧更加有支撐感。咁呢啲都係會好常見喺嗰個。咁呢一段真係好關鍵啊！聽眾朋友咧，點樣先可以判斷自己嘅甩頭髮咧係因為體質嘅問題啊，抑或是係呢一個洗護嘅系列導致嘅咧？咁我俾大家一個咧一眼就睇得出嚟嘅框架啦。如果你嘅頭髮絲係好乾嘅，淨係打棘嘅，梳頭嗰陣時棘住，又經常會甩出嚟嘅頭髮咧係比較短嘅嗰啲，同埋斷裂嘅，呢一個咧就係護理方式啦，護理方式嘅問題啦。咁就應該咧係要從洗護嘅嗰個系列或者係洗護嘅方法去改善。咁如果你嘅頭髮整體係明顯變少，髮際線向後退，跟住中間嗰條界係變闊咗，而且係持續大量
咁樣甩頭髮係超過咗幾個星期，咁呢個咧就唔好淨係換洗頭水啦，你就真係要揾專業嘅人士去同你評估一下，究竟係咪其他因素。好啊！今日又學咗好多嘢啦，多謝 Cindy 老師嚇，俾我哋咁好嘅一啲資訊。咁今日呢一個成分表入門課呢，咁 Cindy 老師就幫我哋總結一下啦，好嘛？好，係咁咧，成分表咧最緊要就係睇頭嗰5到8個成分，咁佢咧就係決定咗個配方嘅性格嘅。洗頭水咧就係清潔嘅系統，護髮素咧就係護理嘅系統。咁佢咧裏邊咧係會有一啲歸感啦，即係有令到我哋柔順㗎啦，有調理劑啦，有油脂啦。成分咧就唔係我嚟令到自己恐慌嘅，係幫你揾到一啲更加適合你自己髮質同埋頭皮嘅選擇嚟嘅啫。係啊，啱啊，講得冇錯，Cindy老師。咁我哋下一集咧係會更加具體咧，係用一啲細軟髮質同埋一個粗硬捲髮嚟做對比，俾大家知道咧，同樣嘅洗護4件套咧，點樣調整用量同埋順序咧，先能夠更加順，係唔會容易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好啊，我哋下集見啦，拜拜。拜拜。